歡迎大家嚟到 Simple A Class 嘅 YouTube channel。呢個係 Simple Course on M2D 嘅 Special Function 第27頁。咁原式啦，就係呢一個。咁我哋分別將佢分為三嚿嘢。Let f(x) g(x) h(x) 等於每一個等於 a x 次方同埋 x n 次方同埋 x 次方。咁首先呢，我哋就將佢分開三個獨立嚟做嘅。咁我哋呢，就每一個都會將佢做 implicit 啲，就兩邊做一啲嘢，就係兩邊 take natural log， 咁就為求呢可以拉咗上嗰個次方落嚟。咁首先啦，第一個，咁我哋就可以好順利咁用公式就變翻原本嗰個。最後注意嘅呢，就係將下面呢個 f(x) 就代入翻原本係 f(x) 等於呢個 ax 次方，就乘翻過去呢個 f prime x 嘅。而第二個啦，當兩邊 take 咗 natural log 嘅時候呢，個 n 就順利拉咗落嚟啦。咁n l n x 咧，我哋就可以順利變做 n x 次方，根據翻公式。咁而最後呢，亦都係呢，只需要呢乘翻將個 gx 即等於 x n 次方，然之後將佢乘翻就係直接答案啦。最後呢，就係第三個一樣啦，好似之前咁樣，兩邊 take 翻 natural log。然之後呢，注意嘅就係呢度 x 乘以1 over x 次方呢，就唔係等於0，呢度應該係等於1加 natural log x。咁而將佢乘翻，將 hx 嘅乘翻過嚟時候啦，咁啊即係變咗即係將 x 次方乘翻過嚟，就變咗 x 次方乘以括號1加 natural log x， 咁就可以直接得出答案。完。我諗啱啱嘅內容應該幫到大家唔少㗎啦。如果大家有唔清楚嘅地方，歡迎你哋留 comment 嚟問我哋。如果想知道我哋最新嘅資訊嘅話，就 like 我哋嘅 Facebook page 啦。拜拜。